其中2位係工作人員，唔係個 show 嘅工作人員，唔好搞錯，係間酒樓嘅工作人員，係即係英姐啊、可伯啊、炳叔嗰啲。咪坐緊喺度，咪鬥緊地主啊，坐緊碟咁，有2條友喺度唱歌咁，爆炒啦咁啊！你等陣都係，成場都係咁，剩低嗰一圍台嘅觀眾就係佢哋啦。雖然佢哋人少少，但係佢哋成晚都好大聲，冇停過，睇得好 high， 係 high 到點咧 ？high 到完咗 show， 問我哋：喂，去唔去慶功啊？我哋話：我哋係其實係冇問題嘅，不過我哋係冇錢喎。跟住佢哋話：唔緊要啊，我照你啊！哇！你學下人啊，你哋去唔去慶功啊？你照我得唔得啊？係咪㗎？頭先我嗌緊回水，照一餐半餐可能 OK 嘅，但係呢班友照下照下，我哋之後食飯啊、唱 K 啊、飲嘢啊，全部都係佢哋照嘅。照下佢哋都發現真係唔對路。哇！你2條友真係次次都冇喎，咁照翻太陽都照你唔掂喎，大佬。跟住佢哋開始係諗，不如我借俾你啊！佢哋以為咁係好啲啊嘛。係好啲嘅，因為而家啲人話啲偶像去賺 fans 錢，呢啲真係好低裝咯。我哋20幾年前已經係借 fans 錢，賺 fans 錢係當佢愛人，借 fans 錢係當佢幫忙。當然我哋係同一般嘅債仔係唔同啊，我哋係完全冇還過利息嘅。唔好咁講，本金都冇還過。係啊，所以今日還翻呢件 T 恤俾你當無數啦嚇。大家唔需要太羨慕，點解話？雖然我諗冇人羨慕，點解佢哋會有呢件 T？你係唔知佢哋經歷過啲乜？喺20幾年前，佢哋係中意一對咁樣嘅組合，即係你明唔明？你有咩問題？你先會去支持呢2個人。你哋唔好搞錯，呢啲相唔係生活照啊，係我哋當時相啊！我哋諗住呢啲係 send 俾記者，哇！呢啲一定得啦，大佬，呢啲靚到咁。而呢2個人最大嘅問題係佢哋，因為我哋都係冇人識我哋噶嘛，所以我哋係會將自己個組合名印喺個眼鏡度嘅，係核突到呢啲直頭唔係難睇，呢啲叫身世名體，係冇設計㗎，就咁2隻身世名體農夫印喺度。所以佢呢班老死咧，大家嗱你睇到啦，品味同審美肯定有問題㗎啦。咁但係其實佢哋連心地同人品都係有問題。人品衰係因為佢哋中意我哋、支持我哋、想我哋覺得咁係得嘅喎。你繼續落去啊！你見到我哋今日啲周邊咧，仲係印住自己嗰啲名咧，你知道我蟹晒喺度㗎啦，全部。但係你已經冇用身世名體㗎啦。係啊，我以為得咯，就係俾佢哋氹㗎咯。所以佢哋我哋係好感謝佢哋，雖然佢哋咁樣蝕咗我哋20幾年，但係佢哋係唔單止借錢俾我哋，佢哋係借埋個人俾我哋嘅。係因為我哋嗰陣時咧冇乜 budget，但我哋又中意拍 MV， 咁我哋拍得 MV， 咁啊梗係揾佢哋啦。佢哋好好，佢哋嚟我哋 MV 嗰度飾演演員，佢哋做得好神似嘅。嗰個 MV 佢哋係要飾演學生。而佢哋全部都真係學生，好似㗎，佢哋仲要自己帶埋戲服嚟，着住啲校服，啲校服都好逼真，梗係真係佢哋套校服嚟㗎。我唔明點解可以咁多唔同學校嘅人着住自己學校個校服嚟，都冇嘢嘅咩？冇嘢，因為我哋啲 MV 都冇人睇到㗎嘛。係啊，所以老師都唔會發現。但係當然我哋係冇虧待佢哋。當日係有放飯嘅，都係佢哋請嘅。咁好感謝佢哋啦嚇，好多謝大家，感謝晒。不過我哋之後拍 MV 咧，都係冇 budget 嘅，冇 budget 都冇見過，唔好話冇 budget 啊，
之後我哋冇 MV 添。係啊，我而家啲歌有嘅。 MV 咩？佢哋當時幫我哋拍呢個 MV 嘅呢首歌咧，可以話係農夫嘅真係時代曲啦啊！我哋做咗一首，我哋係有首歌係喺創作嘅時候，到而家連個考試制度都冇咗，會考啊！有冇聽過啊？你哋會考 HKCEE 係真係全場都冇聽過喎。冇啊！你哋係考咩㗎？科舉啊？你哋似哦，係，OK，咁好啦，咁希望你嗰個考試制度繼續永遠維持落去啦。等你唔使做一個時代人啦嚇。我哋呢首時代曲咁啊，送俾大家聽下。學海無涯。